係啊，呢排係池仔嗰啲季嚟㗎，再大啲就游翻出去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網晒啊，夜晚網啊，而家網唔到佢。咁即係大唔到點網咧？即咁細條都已經係開始扯啦。一日㗎，我釣咗11年㗎啦。係啊。我而家好中意呢啲魚嘅。哦，你一日都可以釣好幾斤上嚟喎。唔係我釣上來我就唔釣㗎啦，我釣好俾人嘅啫。過下手癮咯。我釣好俾人。我曬太陽佢就係知道啦。哦，咁又係。哦，用啲絲瓜扯佢就池仔啊！一見到嘢就撲㗎啦。哇，又一串啦！哎呀！大咗好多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咗好多啦，大咗5分2啦，肥仔肥魚走咗啦。